好啦，各位群組成員嗱，呢個 PowerPoint 就係關於我哋有個上海之旅嘅。咁由於我哋上海之旅，我哋會去邊？會去邊啲地方？會搭咩交通工具？咁我而家就話俾大家知。嗱，咁我呢個上海之旅嘅目的就係我哋慶祝華為之調成立5週年啦。咁同埋同我哋群組成一齊輕鬆下嘅。咁話去到上海啦，咁就要對上海嘅交通同地鐵有一啲深入嘅認識啦，同埋了解上海地鐵嘅特點嘅。因為上海好多地鐵線，大家都唔知去邊嘅，咁所以大家要了解下。嗱，咁我哋逐日地啦。Day One 啦，咁 Day One 我哋就喺香港機場集合嘅。咁我哋一飛上海浦東機場，咁去到嗰日就係第一日，就我哋搭一架好特別嘅交通工具——磁浮列車。呢個真係香港未試過嘅，我都未搭過嘅，好快嘅，得2個站啫。一個就係浦東機場，一個就係龍陽路。我哋搭咗去龍陽路啦，咁跟住我哋去靜安寺，跟住就即係我哋會喺龍陽路食嘢嘅晏晝。咁我哋會分住去完靜安寺，去完靜安寺之後就翻酒店。咁酒店喺川沙廣東新區川沙嗰邊，咁就係上海皇庭國際大酒店，呢個係5星級酒店嚟嘅。咁之後就到夜晚啦，食晚餐，跟住就翻酒店休息嘅。咁第一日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Day 2啦。咁第二日就係我哋會喺酒店自助早餐啦。咁跟住我哋會去陸家嘴，一個商業比較集中嘅地方。跟住我哋會去一個世博嘅博物館，因為2010年上海搞世博會，咁有個博物館就關於翻2010年世博會嗰啲嘅情況嘅。跟住我哋會食午膳啦，跟住我哋去好出名嘅上海灘，跟住去上海科技館，跟住就食晚餐，跟住翻酒店。翻酒店之後呢，咁俾大家休息下，跟住之後就去酒店嘅會議廳，係啦，會議室嗰度。因為我哋有個5週年嘅慶祝活動嘅，咁呢個慶祝會好好玩嘅，咁到時就會知啦。咁之後就翻酒店休息嘅，翻房間休息嘅。Day 2就咁，嗱 Day 3就好好玩嘅，因為就我哋會去遠少少，我哋會去嘉定。咁我哋都係啦，喺酒店食一個自助早餐啦，跟住我哋會去玩卡仔。咁嗰日就會再玩一個小型賽車比賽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有15個活動啦，咁其中有一個係會喺呢一日舉行嘅，咁就係嗰個小型賽車比賽啦，即係玩卡仔，係啊，好好玩嘅。咁跟住就去食lunch啦，即係食午膳啦。咁再去南翔古鎮啦，就俾大家食小籠包啦，正宗嘅上海小籠包。跟住就翻去食夜晚餐啦，跟住翻酒店休息嘅。Day 3就咁嘅，好玩嘅 Day 3。Day 4啦，Day 4就我哋去，即係我哋都係喺酒店食咗早餐先啦。我哋去上海迪士尼啦，午膳喺入邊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去七寶路街。因為我哋 Day 3去咗南翔嗰邊啦，Day 4去閔行嗰邊，七寶路街呢個係好多上海人都知嘅。跟住我哋可以食晚餐啦，我哋就翻酒店休息。Day 4就係咁樣嘅。Day 5啦，Day 5就係都係啦，喺酒店食咗早餐啦，跟住我哋落青浦朱家角，另一個古鎮嚟嘅。跟住我哋去中華藝術宮。即係以前中國館世博中國館嗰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食午膳，午膳完之後我哋去滴水湖，好靚嘅風景，好靚嘅滴水湖。係啦，跟住我哋食晚餐，跟住就翻酒店休息。好啦，最後嗰日Day 6啦，咁就翻嚟噶啦。咁嗰日就都係啦，喺酒店食自助早餐啦。跟住我哋要即係食完早餐之後，俾大家休息下啦。跟住就離開酒店，跟住我哋去長嘉匯。又係一個好旺嘅地區，跟住我哋嗰日會搭一架好特別嘅車，我哋要去閔行搭嘅，就係嗰架蒲江線嘅列車，嗰架真係好特別嘅。到時話俾大家知有咩特別之處啊！跟住就食 lunch 啦，午膳啦，跟住我哋去翻浦東附近嘅世紀公園行下公園啦，跟住我哋會翻去機場嘅浦東機場，跟住搭飛機翻去香港機場，跟住喺香港機場嗰度解散，跟住之後就翻去自己屋企。咁6日嘅行程就係咁嘅啦。
咁啦，咁我哋會體驗到啲乜嘢？其實就係我哋了解翻上海嘅文化啦，同埋呢次旅程我哋會發揮我哋嘅團隊合作精神啦，加深咗對上海嘅了解啦，同埋對上海嘅交通有深入嘅探討嘅。因為上海地鐵好多條線，亦都有磁浮列車，亦都有你都有一條線係落兩個機場街個火車站嘅。呢啲係一啲香港做唔到，但係我哋做到嘅嘢，呢啲係大家就係要了解嘅。好啦，總結啦，咁呢個旅程我哋就會話俾大家知啦，就了解到我哋香港同上海嘅唔同嘅地方啦，同埋了解到上海嘅交通啦，同埋體驗下我哋上海嘅生活啦，了解下上海嘅飲食文化啦。喺旅程入面都認識咗嗰啲團隊合作啊，咁話透過旅程中咧，發覺到更加多好好玩嘅地方。咁其實上海好大嘅，6日去唔晒嘅，因為佢啲好玩嘅地方都喺唔同嘅區。其實有啲區我哋今次冇去到㗎，奉賢咯，奉賢係新啲嘅，嗰邊就又係未冇去嘅今次。另外就楊浦咯，楊浦都係未去過嘅。今次我哋冇去嘅，今次係啦。呢啲區就係又係好好玩，就我哋冇機，因為冇時間啦。咁所以就呢6日就主要喺浦東新區啊、徐匯區啊、黃埔區啊，最遠去到閔行嘅啫。係啦，好啦，咁上海之旅就嚟到，即係嘅介紹就係呢度啦，幾好玩嘅。希望大家踴躍參加。